大家好，我哋係商業秘密。咦，好似係心形喎。係唔緊要啦。本節目只不過係跟人口水尾，純屬虛構。係真係假？自己諗清楚。好，我係 Ryan， 我係阿 Ken。大家好啊！上回咧，我哋就講到呢個 Freemason 同埋 Olympic 嘅陰謀論嘅關係。最近嘅 LA 大火，大家都知道噶啦，名為 Santa Ana Windstorm， 呢個係燒到148 km， 最耐嗰次係燒到14日，1957年嗰陣時。嗱，呢次咧就由1月7號燒到31號，足足燒咗24日，有20萬人無家可歸，29個身亡，多明星遭殃啊！嗰啲 celebrity 全部都遭殃，有邊個咧？有 Milo Vidimian 真係讀唔到啊嘛！啲卡達肖又係啲法國名，又係啲法國名好慘，就一陣又係法國名，呢個名呢個 LA 噶嘛？法國嘢住 LA 嘛？係喎 ，Mel Gibson 大家都知道啦，有嗰幾個啦，我係知道 Paris Hilton 嘅啫。你識 Paris Hilton 啫係咪？我識 Kim Kardashian 啫，睇佢哋嘅 video 睇得多。係啦，咁樣呢個災害咧，睇嚟就好似一個自然災害咁樣，但係都有人為嘅因素喎。人為因素咧，呢個崩巴局長Christine Coville 表示咧，響4月份 LA 宣布減呢個崩巴嘅大約1700萬呢個美元嘅開支啊，減咗佢哋嘅開支，跟住嘅同埋減咗700萬嘅 OT 費。OT 係 OT 費，但係咁我意思話佢哋有冇做 OT 先？減 OT 費，意思話係有做 OT 又冇 OT。佢係咁講，呢個 Christine Coville 表示係咁樣。OK，係咁樣講啦。跟住喺嗰個期間，仲有呢個排水嗰啲黃色嗰啲咁嘅嘢，嗰啲水庫。OK， 嗰啲神機係排空咗嘅。唔得排空噶嘛？因為咧，響呢個 Martin Adam 咧，佢嘅解釋就係有維修。OK， 到2月。嘅是 Martin Adam 又係邊個？水電局嘅。水電局係呢個水電局嘅。出嚟解釋啦，因為我要做維修啊，嗰啲咁嘅嘢啦。我要做維修，所以清空嘅水。等機有得去做維修。可能你屋企嘅燈機有冇？OK， 好啦。不如又係用錢噶咯喎。係啊，但係就減咗啦，唔知點解咧。呢個唔知點解。呢個其實有之前你講呢個之前咧係真係嘅，有一個咧佢哋最近講緊嘅嘢就係點解會 cut cost 嘛？呢啲全部因為 cut cost 嘛係咪？因為 Trump 未到 Trump 未到。嗰陣時唔係 Trump 㗎。唔係。因為而家 Trump 佢哋有設立咗新嘅 Dodge。Dodge 唔關事啦，唔關事啦。Dodge 呢個係我哋係嗰個 Dodge 嘅分唔係啦。呢個係之前係1月7號之前。今年嘛係咪？今年嘛係咪？今年嘅。今年佢都做咗嘛係咪咧？做咗總統。1月7號呢場大火之前佢哋就減咗。OK，大火前減咗。響4月份。OK，即係2024嘅4月份。舊年嘅4月份。係。OK，明白。減咗。跟住咧 ，Donald Trump 都有出嚟講下嘢啦。嗰陣時，嗰陣時就譴責呢個California 嘅加文羅唔肯簽呢個 Water Restoration Declaration。之前嗰個加文啦係咪大隻佬行到甩身嚟㗎？唔知。好似唔係。好似唔係啦。好似唔係佢。譴責啦 ，OK， 跟住啲啦，因為嗰加呢個教訓咧關係啦。冇簽呢個水資源恢復宣言，但係我都唔知咩嚟嘅喎。OK，嗰啲人係咁寫咧，關到呢個 Donald Trump 嘅一個咩嚟嘅？
哦，所以 Donald Trump 反而鬧佢哋做嘢唔好啦。冇簽嘅。但係佢又解釋到唔關呢個事啦，唔關呢個咩嘅。呢個 water restoration 有啲人就解釋其實唔關嗰個事啦。因為呢個係你哋炒作嘅。OK，我哋出嚟炒作嘅。跟住咧陰謀論就嗰啲陰謀論者就指出咧，嗰陣時嘅 insurance 啲保險公司咧，喺12月30號美國大火之前咧，就不斷就傳出 California increase how home coverage in wildfire點講？prone area 係即係講有危險性嘅咧，就increase 咯。佢哋嘅保金啲保單就 increase 啦。12月31號，跟住6月份咧，呢個 insurance company、State Farm and Allstate 呢兩間巨頭咧，就係 discontinue 呢個 commercial 房屋嘅保險啦，係佢哋 discontinue 啲 commercial 嗰啲咩唔會再保啊，唔會再有問題嘅時候保呢啲危險嘅火燭嘅喎。佢網上我都有查過，係有呢啲新聞出嚟嘅。跟住11月就開始啲新居嗰啲咧，一律係冇得賣保險嘅。跟住咧，再喺嗰段時間咧，11應該係講2022年嘅11月嘅新居客戶咧就冇得再買呢個冇保險買，冇保險買啦。係啦，佢哋已經 stop 咗呢個 insurance 咯喎。其實我都係覺得係咪奇怪或者唔奇怪啦？你哋自己諗下，我哋係分享下有呢啲咁嘅嘢嘅啫。跟住其中咧，仲未大火之前咧，就有嗰個煙霾嘅入侵喎，就有呢個有啲 TikToker 咧就講啦，有嗰啲 chemical 嘅 smell。煙霾有 chemical 嘅 smell，未大火喎。喺2月咧，一個 TikTok 喺 German 就形容呢個嗌住 The Death Fog in Germany。唔係，因為而家問題係嗰個你講嗰個煙霾係喺美國 LA 定係喺全世界好多嘅地方都有，美國都有啦。唔單止即係講係唔單止美國，其他啲地方都有。呢個，但係美國嗰度之前你講就係有人聞到個味道啦。因為佢傳到，因為佢飄就連像呢嗰度都有講有啦。係都有啊，都有，我哋都有，喺 Kenya 都有。咁我哋呢度嗰陣時有冇人哋有冇火燒過嚟？我哋呢度有煙霾冇咧？呢個咧，我唔知關唔關事。講少少，呢個佢係冇。但係我想講少少嘅。跟住喺 Kenya 都有人話 The fog doesn't look like 個 fog 咯。12月31號，當然有人認同，有人唔認同，有唔認同嘅就喺啲奧哈馬嗰個城市咧，佢就講我哋呢一度都係有成日都係有咁嘅煙霾。係你哋第一擺聞到係覺得係有問題。仲有喎，嗰個人就講佢有白色嗰啲粒狀喎。之前有一個 TikTok 嘅講我拍咗啲 video，有少少山灰咁，我俾你講多次，係有咁嘅感覺啦，係有咁嘅感覺。呢個人就開始就講啦，呢啲白色粉末咧就好似 USA 響呢個 Vietnam 1968年嘅時候啦，攞嚟燒呢個就攞嚟打呢個越南嘅戰爭嘅，佢
係嗌住咩 forest fire as a military weapon， OK 跟住就 apply 排 program pellet， OK 係同呢啲粉末係差唔多嘅，佢哋嘅形容啦。嗱，跟住你頭先就講呢個Indonesia， 誒，你有冇發覺仲有呢個問題冇？好似 MCO 度有多錢㗎，係咪？係啦，嗱，好似係冇啦，我都覺得近年好似冇啦。跟住近年都冇，會唔會依家佢哋係猜測啦？攞嚟燒呢個 LA， 點解我燒呢個 LA？ 我燒呢啲嘢咧，係我改造一個城市，嗌住Smart LA 2028。Smart LA 2028咧係我攞嚟為咗2028嘅奧運。OK， 我唔知。因為2028就係響 LA 嗰邊誕生啊嘛。舉行舉行係嗰陣時就響嗰邊舉行啊嘛。會唔會係一個鋪排咧？嗱，響呢啲 history 入邊咧，都係有咁嘅嘢發生嘅喎。以前響1904年同埋至1907年咧，好多個城市都火燭嘅喎，唔係好燒毀啦，即係佢哋落火嚟燒，係為咗其中一個 case 係為咗剷除呢個帕塔利亞呢個民族嘅嘢喎。呢個係非常之應該是塔塔呢個係民族定係一個城市嘅名先？民族，一個民族嚟嘅。民族佢係咩國家？佢係好多嘅國家都有，紐西蘭都有。點解咧？係為咗佢即係陰謀論嘅嘢。呢個我哋冇踩得咁深入去研究，但係係講呢個民族佢流傳落嚟有啲不可思議嘅嘢，嗰啲點樣講咧？文明咯，一啲好特別嘅、好勁嘅，比如文明。有咩特別嘅文明？我哋係冇。你講而家係以前嗰個烏咁樣眼冇咗嘛？個文明冇咗啦。咁我其實你可以講佢有未知嘅文明嘛。咁我呢一個都唔係講冇滅亡嘛，仲有喺度生緊嘛。冇咗嘅，已經係慘咗嘅。係咩？呢個咩塔塔嘅呢個係冇咗嘅。係啦。幾時冇嘅？響1904至1907年已經係3年就滅咗，仲要係咁新。OK。滅咗佢哋嘅嗰啲 building。OK。係有咁嘅嘢啦。邊個滅？邊個走去滅佢哋？就應該係嗰啲 Freemason， 大概係嗰啲。佢哋算係佢哋啦。咁嘅，我唔知係唔係啦，唔係全 Freemason 或者咩，佢係全係一個影子政府。OK。邊個就唔知啦，係影子政府啦。暫時我咧就冇去。Okay. 因為我哋係講緊呢個多俾我暫時我都冇去深入咁樣去研究呢啲嘢啦。係啦。咁樣呢個 Smart LA 2028，佢入邊有關於到啲咩咧？Sustainable Developer Goal 17項嘅嘢喎，呢個係有包括呢個17項係咩咧？嗌住Summit of the Future。Summit of the Future 係咪好熟？上一集有講過嘅係咪？係啦。嗰個咩一個圓圈嘅嗰個徽章嗰隻嘅係咪？係啦。OK，係。佢係有關於到呢一個夜孔，即係佢嘅項目入邊就係有包括咗呢個17項入邊啦。OK。佢哋有17項好多細節嘅嗰啲有醫藥啊嗰啲咁嘅嘢，佢哋有呢一個啦。跟住有啲人就話係呢個陰謀論者就講就我覺得係講下笑，有可能係少少真嘅嘢啦，毀滅呢啲販賣人口嘅證據。我覺得呢個
咁講真，嗰件事我都冇點樣去追到，佢係喺 LA 發生嘅咩？佢間屋啊，應該間屋嘅佢哋係咁講啦。OK，所以咁多個明星順便同佢一齊種埋啦，順便就燒埋。唔知你租咗我間屋企啊？分分鐘其實係燒埋有好多 case 無端端着火噶嘛。係㗎。嗱，你上一次都有試過一次嘛？我哋轉咗佢啊，係咪？佢哋就突然間着火嘛，好似咩警察局着火嘛，係咪？好似係。係啊，所以呢啲嘢嘅發生咧，我哋係唔陌生嘅，係你係發生過㗎啦，係唔係講係睇下你嘅聯想唔到嗱。OK，就講有一個人叫咩啊 ？Rick Clay 啊。我呢個條係叫 Rick Clay 就哇就等你嚟，因為你比較熟佢多少少。佢條友聯想好勁嘅，又係好勁。係啦，我都有睇一睇佢啲嘢都幾正啊！我覺得好正咯。所以先好多人中意嘛。得啱啱先介紹，你繼續先。我完㗎啦，我哋直頭講啦，係咪？OK，咁我頭先講咗佢嘛。係啊，嗰個 Rick Clay 就係上一集我哋講嗰個奧林匹克嘅嗰個陰謀論嗰陣時有提到嘅，講大部分係佢聯想到，之後佢就寫喺佢嘅 blog 嗰度，開始就多人睇咗就呢一套嗰日之前我講嘅嗰一套咧，就出咗名咗嘅。不過佢係倫敦嘅啫，巴黎佢冇份，因為佢掛咗。係。佢講咗之後冇幾耐佢就掛咗。重新開始講過先啦嚇。係咯，嗰條友咧就係叫做 Rick Clay， 佢全名係叫做 Richard John Clay。你知有啲鬼佬 short form 咯 ，Rick Clay 啦，全部係叫 Rick Clay 啦。1982年出世嘅，大過我哋2年啦。之後佢係嗰啲人啦，講佢係好聰明嘅一個細路哥嚟啦，讀書好叻，好中意音樂讀嘅，佢亦都好中意搞音樂嘅。所以到咗最尾咧，佢又有自己整到個 band 出嚟啦，出埋專輯嘅添。但係因為音樂養唔起人噶嘛，所以出幾多專輯你又唔係買高隻身，最後死你都係出嚟做工噶啦。高隻身又係一個好有話題嘅一個。下次可以講咗，有 idea 咗，下次可以講咗係咪？係呢個真係正呢個。個多嘢講我都係冇想講。總之佢係因為做音樂食唔到嘛，冇嘢食嘛，佢就去做導遊。去帶導遊帶團啊，周圍去撩咁咯，去咗好多啲地方撩咯。尤其係嗰啲 Clockwork 啊、Stonehenge 啊嗰啲比較有嗰種 spiritual 嘅，有嗰啲靈性嘅地方，嗰啲地點佢去嗰度去好多。Egypt 佢好中意呢啲地方，因為嗰陣時係因為佢同你一樣啦，佢都係中意呢啲咁樣嘅玄學啊嗰啲奇學啦，所以佢就因為中意呢啲，佢就研究咗好多咯。你研究嗰啲麥田怪圈啊 crop circle 啊，呢個我唔知佢哋寫咩嘢啊，神聖幾何學啊？我唔知咩，你又得啦，你明白得啦，嗰啲明白靈氣學啊，域基係有得學啊，呢啲係有得學嘅，通常你自己我都有學嚟傳去嘅，有嘅，我都有學。之後佢又有去學嗰啲轉生啊，嗰啲人死咗之後點樣轉生啊，瑪雅嘅嗰個預言啊，金字塔嘅嗰啲日曆嗰啲啊，係。咩鬼嘢都有學，因為佢中意啲嘛，佢同你一樣都中意啲噶嘛，所以佢研究好多。所以嗰陣時我 share 俾你睇，你都係好多佢真係可以拎到好遠嘛，係咪？好多我冇睇晒我。就係佢太多知識咯。佢就喺學一邊學就好似我哋咁學唔到添。佢就係蠢得滯。佢就一邊學一邊去識咁樣嘅朋友，又去呢啲咁樣嘅實際嘅地方去參考、去睇、去研究，所以佢又開個 blog 去寫咯，將佢心得寫上去。佢學到咩嘢，佢又寫上去，咁我先至話學到嘢，咪就寫喎。你嘅 blog 不過我啲 blog 就怪怪地咁樣，唔係好啱人。係冇相干嘅，總之係你寫上去。我開始啦，本來我想寫小説嘅，但係唔掂。冇相干啦，所以我諗住寫類似日記咁樣。佢其實都好似日記咁樣嘅，佢都係寫上去咯。寫嗰啲人小説咧就太多。慢慢一步一步寫咯，好艱難。因為佢就係咁樣嚟寫，佢就咁樣少寫啦，佢都唔係愛俾人哋睇噶嘛。你自己學到咩，佢咪寫上去咯。寫下，好多人 share。我覺得你講得啱喎，我又寫上去。我覺得你啱喎，我 share 上去咁咯。不過我嗰啲係唔同嘅，我嗰啲唔係記錄嗰啲。冇相干啦，講緊唔係計出嚟嘅，我嗰啲係
另外一個 topic 嚟啊嘅，靈性嘅 topic。呢啲冇講啱定錯嘅，所以講佢就開始多人嚟注意到佢嘅 blog，所以就有一個電台係真係要出名下嘅電台嚟嘅，就邀請佢上嚟講啦，因為佢係第一個 share 咗關於倫敦奧林匹克嘅嗰啲種種嘅嗰啲佢諗到嘅嘢啦，放上去啦。北京啊，北京嘅都有幾個啦，總之係佢過身前嘅嗰幾個奧林匹克舊嘅，佢全部有拉佢都寫落去啦。總之就佢 share 咗之後，佢上台講嗰陣時咧，佢都仲好精神嘅，好高興嘅，係人都高興咯。有個電台邀請你上去講，你都爽咯，係咪？好爽嘅，聽好長喎，都幾嘅，好似4粒鐘啊，差唔多，因為佢好多嘢 share 嘛。到咗最尾，佢上咗電台11個禮拜之後，佢就自殺咗。1年之後差唔多11個禮拜啊！兩回幾咯，2回幾3回幾咯，係兩3個禮拜啊，仲因為1年之後你過身誒，咁你仲冇得講。而家問題佢係11個禮拜之後就死咗，死之前仲要去嗰啲 blog 啊，佢寫嗰啲嘢全部 delete 晒咗，佢自己 delete 咗。佢哋講佢 delete 啦，係咪佢 delete 就自己諗啦？就嗰啲人就覺得奇怪咯。好彩啊，嗰啲人因為嗰啲人中意嘛，而且呢啲講真，你 delete 咗都係。有好多人自己都 screenshot 起嚟嘅，因為中意嘛，有 save page 噶嘛。以前我哋都 save 唔少咯，係所以就嗰啲人照 share 出嚟，嗰啲我美國嘅，我入 page，哇！所以就嗰啲人就傳咯，其實佢唔係自殺嘅。包括佢阿爸出嚟啦，佢阿爸出嚟講係佢真係自殺嘅，係上咗電台，好多人注目佢。就令到佢有心理障礙，有嗰個咩啊？adrenal breakdown 就係佢嘅腎上腺機能不全，唔知係某啲荷爾蒙冇分別咁樣嘅嘢啦。然後我 check 到多少啦，係嗰啲佢唔多有嘅呢個病，係精神。如果呢個唔係，其實又屬於係精神病嘅，所以係咯，所以嗰啲人講，所以佢阿爸係講咁樣啦，因為佢多人注目。你話佢受到抑鬱咁樣去自殺，我 OK 喎，但係呢個病啊，好似係咪？係就係點解咯？嗰啲人就開始傳咯。最主要係你有病，你有病咯，係咪？你有病你唔會特登走去 delete 你嘅 blog 噶嘛？你死咗啊嘛？你醫你病你都嚟唔切咯，仲要理你嘅 blog。就係死之前 delete blog 喎。你唔 delete 咁多嘢係咪？你唔 delete你自己 browser history 啊？你去個咩 website 你唔 delete 嗰啲，我哋 delete 你個 blog 喎。係呢個就怪啦，係嗰啲人開始傳啦。就因為佢死咗之後，點解奧林匹克嗰個啲 theory 啊傳得咁行啊？最主要係因為咁啊嘛，嗰啲人覺得有警棍，係佢早死遲唔死，佢報咗出嚟，你淨俾你死，就有問題啦。就係因為咁樣，所以就又係有一種學你同你之前講嘅差唔多一樣啦。唔知政府有冇插一手落去啦？係嗰啲人係咁講啦。之前咧就係講到個奧林匹克噶嘛，奧林匹克嗰度唔係有個柯士埃噶嘛，柯士埃噶嘛，係嗰個其中一個其實講好多嘅，嗰個柯士埃其實原本都係跟到嗰個金字塔嘅，喺個美金嗰度上面都有嘛，一個金字塔，上面頂係冇嘅，之後佢哋會加咗個眼落去噶嘛，個柯士埃嘛，就係 Freemason 嘅嗰個漩渦咯，就佢提到啦，呢個 Rick Clay 就提到原本嗰啲。點解美金嗰度嘅金字塔上面都係空嘅？係因為原本嗰啲埃及人自己唔打算加上去嘅。係呢個其實佢已經係冇個頂幾千年咗嘅，佢講係冇咗成千年，後期正加上去嘅。所以連嗰個美金後邊嗰個金字塔，佢唔係成個金字塔噶嘛，頂冇嘅，係後期加上去嘅啫。嗰個加咗上去咧，就令到人就係令到嗰啲人覺得原本好地地嘅嘢，你橫插一手，意思話 pyramid 原本係大眾一齊，就係人整出嚟嘅嘢嘛，人整出嚟嘅嘢係石股啊嘛，係石嚟噶嘛嘅嘢啦。唔係 history 係只係人啦，我哋人整出嚟嘅。頂嗰度係空嘅，就係嗰啲人可以將自己當係神，啲 Freemason 將自己當係神，去統治下低基層嘅人。咁嘅意思啦，所以先正點解佢哋會咁敵視柯士埃個咁嘅漩渦？我想加少少咧，未即係有另外一批研究金字塔嘅人咧，佢依家我哋睇嗰個係冇，跟住佢哋自己加落去，
冇之前嗰個咧係應該係會有一個金色嘅帽喺嗰邊， OK 金嘅，而好似係幾千年前就俾人偷咗， OK 係咁樣咯。跟住就冇，跟住就屙屎應該出嚟。OK，係之後佢都有提到啦，係屙屎點解佢哋咁敵視屙屎影 Freemason 嘅嗰個 logo啊？係因為撒旦啊係惡魔嘛，係咪？尤其個撒旦佢俾個神去嗌去地獄之前，佢都係天使嚟噶嘛？佢天使係咪係叫 Lucifer 嘛？係咪？咩 Fallen Angel 係嗰啲咁。Lucifer 嘛，佢原本係咪？佢名咧係咪就係大光者、光明使者咁嘅嘢咯？所以嗰個所以佢哋睇到個 Aussie Eye 上面嗰個眼啊係發光嘅，就令到佢哋覺得係咪同撒旦呢啲有拉冷嘅咧？因為佢哋係講係有信仰嘛，佢哋嘅個教條入邊係有信仰嘅 Freemason， 但係佢哋冇講係咩嘢嘛？有冇可能佢哋咩？Freemason 係應該係冇信仰。我有信仰嘅佢哋。佢哋講但係佢冇講係咩神啫。你入嘅宗教，你係我有信仰就可以入。係啊，你有信仰，你一定係愛 God believe，但係你係咩？你信仰咩神？佢唔理。但係光明會會唔會係講光明會係有信仰嘅一個講？光明會Lucifer光明會唔會係呢個咧？有可能啦，唔知啦，但係佢講係咁樣啦，因為我連 pick 幾多個，有好多都係溝埋光明，溝埋啦，係啦。Freemason，但係因為佢哋講嗰個倫敦嗰個燈啊，個燈塔嘅上邊嗰度係燈嚟噶嘛，一開個燈就係召喚嗰個撒旦降臨嘅嘢啦。係啊，呢啲就係日本嗰個你譬如嗰啲都有少少係咁樣嘅嘢咯，打溪錢噶嘛。就係講係有少少，唔知我都有睇到佢哋有研究過嘅係，佢哋連非洲嘅都講係有啲咁樣嘅因素。就佢哋講啦，信唔信啦？信唔信由你哋啦。係。之後嗰個 Rick Clay 就講翻嗰嗰條友咯。嗰啲 Clay 咧，佢其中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就係嗰個數學，佢嘅嗰個叫數學占卜，唔係數學命理學，數學命理學嚟噶啦。Numerology 其實都差唔多嘅，佢只不過係差唔多用咁樣嘅嘢啦。又係三角形喎。係啊，因為佢哋都係相信數字，佢哋本身係有嗰個靈力啊，有個能力噶嘛，有自己嘅能力喺嗰度噶嘛。又係三角形喎。所以佢哋先信。係啊。倒轉三角形。因為個三角形 pyramid， 所以點解又叫金字塔？叫咩啊？金字塔研究術啦，係咪？而唔係四方研究術唔同嘅嘢，因為金字塔一個佢有佢嘅 special 啦，嗰啲人信咯，所以就嗰啲數學都信咯。有好多金字塔點解又關係啊？呢度去研究啊嘛。個金字塔點解又拉冷到個數學咧？佢唔講我都唔知嘅，其實，因為我係冇咁樣研究過啦。比如講，OK， 11乘11咧就係121嘛。咁我哋121嚟排嘅話咧，就係左邊1，啱冇？中間如果我哋拆嘅話，又係一個1咯，右邊一個1咯，咁咪變成一個三字塔咯，啱冇？OK， 咁3個1乘3個1咧，3個1乘3個1好快嘅，1 2 3 2 1佢嘅數目。4條1乘4條1又係1 2 3 4 3 2 1，總之點樣嚟計佢都會變成一個金字塔。所以佢嘅研究啦，佢拉冷到11呢個號碼同埋金字塔係好有關係嘅，因為佢都有俾好多啲關於到11嘅叫咩啊conspiracy啦，嗰啲 theory 出嚟啦。譬如講911嗰陣時飛機撞嗰個塔嘅美國個塔，911呢個好多人講過啦，應該多少都會聽到啲噶啦。911係個 World Trade Center 兩碌噶嘛，係好似11咯，前後嗰度兩個。係啊，所以睇下會唔會俾人撞咯。所以之後就 OK， 9、11，可能加咗條橋又唔同。H-Shock 佢唔係11咯，佢係 H-Shock，所以暫時未中啦。嗰條橋冇冧啊。之後9、11 9/11加起嚟嘅數目9加1加1就係11。之後 September 11 9月11號係一年入邊嘅第254日。係你唔使計，我都冇計。佢講嚟啦，2、5、4加起嚟又係11。之後仲有好多
比如講9月11號係第111日 before 嗰一年結束，意思後邊計起係第111日，全部一仲有一睇到一啦，但係佢哋拉冷到啦。之後佢第一架撞嘅嗰個飛機啊，佢嘅係叫 Flight 11第11架。之後嗰個飛機上邊機組人員有11個，總之好多，全部都11，連美國啊俾人撞嘅嗰個州啊 New York 係美國嘅第11個州。之後嗰個日期咧年份咧係離開瑪雅2022年個世界末日嗰陣時嘅世界末日啦。啊係喎，11年。而家證實咗嗰隻冇咯，冇事發生，或者分鐘我哋死咗咧，我哋唔知咧。呢個又係conspiracy啦，後邊噶啦。佢哋有另外一個講法嘅，嗰個瑪雅係唔係末日係開始嘅？咁我唔知啦，因為末日冇到嘛，咪開始講開始咯，係咪？個咩新嘅咩水瓶座？係呢個有呢個，佢都有寫，我睇唔明，所以我唔加落去啦。都係水瓶座咩入唔知點樣入咗落地球咁樣。我都唔知，但係佢都有寫，但係我嗰個睇唔明，所以我就唔寫出嚟。所以呢個年份係水瓶座嘅，係嗰個關到個年份啊，所以就係講11呢個號碼啦，就佢拉冷到好多嘢出嚟，淨係91啊9/11佢都拉冷到咁多嘢嘅出嚟咯，所以就嗰啲人就信咯。仲有個7啦，有唔同嘅，唔知啦，嗰種係咧，可能佢係有111間都但係111應該超過111，嚟一個國家入邊有。如果有嘅話，一個州咁樣會發生咩事啦？你可以慢慢拆解啊！佢嗰一區得一間，又可以拆解嘅喎。之後佢哋咧對 numerology 就係嗰個咩數學命理啊，佢哋真係拉到好多。一個我冇諗到嘅就係 Jesus Christ 啊！哇！呢個 Jesus Christ 我都覺你都有得拉冷，就係原來係真係有 Jesus Christ 總共有11個字母，係喎，都可以寫出嚟咯。OK 嗱，其實係呢個 Jesus Christ 咧係好特別出現嘅喎，唔係講嗰個人係好特別。呢個字 Jesus Christ 呢個英文點解唔嗌住耶穌？佢原本係叫耶穌嘛？係咯，英文點解 Jesus Christ？好艱難去聯想到嘅喎。OK，你呢個係好特別嘅。你我而家 share 冇？我冇得 share，我炒資料。炒資料嗰下一次啦。唔係，我係有咁嘅嘢啦。之後講到嗰 Jesus Christ 咧，就講 Christianity 咯。點就係11嘛，11個字嘛。OK，冇錯講啦，你拉冷到啦。之後11同埋嗰個 pyramid 係有關係㗎嘛 ？pyramid 三角形㗎嘛？三角形咧就係 Christian 入邊嘅三角關係咯。個咩 Holy Spirit、Father 同埋個 Jesus 咯。但係嗰三個形咯變成三角關係咯，拉冷到啦。總之求其咯。總之係對呢個 Rick Play 嚟講咧，11呢個數目字同埋嗰三角形 pyramid 係對佢影響好大。之後再俾多一個 extra 㗎啦，美國自由神像，係法國啊，法國送俾嗰個美國㗎嘛。嗰個 sculptor， 工匠整佢嘅嗰個工匠，就係個 Freemason 嚟嘅。記得唔記得？以前之前我哋講嘅 Freemason 係嗰啲工匠工會㗎嘛，佢係其中一個會員嚟嘅。之後係冇咩嘢啦，不過咧係咪係一個特別嘅咧？就係嗰個自由女神像咧喺佢腳趾尾計到個頭，唔計個手柄啦，計到個頭啦，係有111尺同埋尺 feet 係，總之係111 feet 1 inch 進嘅，全部又係1，所以就對嗰條友嚟講係佢覺得11呢個係真係一個好 special 噶啦，而且佢都仲寫好多，寫好多，我可以 share 喺個 link 嗰度，你哋自己可以撳落去睇啦。你係睇得好爽嘛，係咪？我揀一個之前有佢一個 blog 係寫得好仔細嘅，好多嘅，我 share 俾你。係大概都係 skip 係咯，基本上呢個係佢嘅就係因為呢個人，所以先至搞到個學領的咁出名。搞佢嘅嗰個 theory 搞到咁出名啦。嗰個陰謀係啱。如果佢唔死嗰分鐘，都可能冇咁出名啲。但係都冇影響到啦，都係啊。畫家咁樣，死咗仲出名。算係啦，但係都唔影響多啦，因為你信嘅話，
去拉冷到，其實都係有佢嘅邏輯喺度嘅。嗯，你唔信嘅話，咁樣你就覺得佢拉冷嘅嘢係唔邏就好似輯嘅咯。我頭先講嘅71咁樣咯。係，你可以講佢係一間。係啊。以上就係我要 share 嘅關於 Rick Clay 呢個人物嘅故仔俾大家啦。Rick Clay 係被自殺，或者係真係自殺？嗰啲城市究竟係自然災害或者係人為？就自己定斷啦。係真係假？自己諗清楚。完。